今日已經係1月14號26年，我喺美國嘅三藩市，我都唔知點解我今晚喊咁多，但係我真係好感動咯。我而家係 happy tears， 係應該係開心嘅，但係亦都令到我諗起好多嘢。咁我阿媽已經過咗身幾個月，咁我其實好想去散心，我好想帶佢張相陪同我一齊去 travel， 但係我而家仲未可以咁做，我有可能要等呢個年尾先做得。咁但係頭先我都留咗 message 俾我個好朋友 Pamela， 佢真係好好人，佢真係我個死黨，佢其實個眼係睇唔到嘢嘅，但係佢都幫我喺香港咁樣頻頻撲撲幫我揾尋秦記嗰啲餅啊，嗰啲卡啊，又幫我上網買卡啊。佢老公都係有眼嘅問題啦，但係佢都上網幫我睇下點樣盡量幫我儲齊嗰啲卡。我係好多謝佢哋嘅，即係由我阿媽未過身之前，佢哋已經好 support 我，好關心我，直至到我阿媽走嗰晚，我第一時間都係 call 佢哋，我喊到肥哩肥嚟，根本唔知道要點做，唔知道我下一步要點，唔知道我阿媽個遺體要點樣處理，我乜都唔知，我係咁望住佢條屍，係咁喊喺度狂喊，然之後我就 call 阿 Pamela， 我話係喎，而家我哋呢度美國凌晨，我而家可以 call 邊個咧？我就 call 咗 Pamela 去喺香港，佢即刻聽我電話，我話我阿媽走咗啦，佢唔醒啦，佢已經走咗啦。咁就 Pamela 就陪我傾偈，佢本應係應該煮飯俾佢同佢老公食，但係佢都停晒所有嘢，佢都喺度同我傾偈，喺度安撫我。咁後尾佢老公又爭住攞電話嚟同我講，因為我都係當佢好似細佬咁。佢話 Katie 姐，你唔好再咁傷心啦。我話我真係好傷心。咁我而家我一話想要買嗰啲餅，想抽嗰啲尋秦記嘅卡，佢哋兩公婆都好盡心盡力咁樣幫我去揾嗰啲卡。其實我知道係好麻煩嘅，尤其是佢哋睇嘢唔係咁清楚，但係佢哋真係好盡心盡力同我去揾，我係好感激佢嘅。咁所以我頭先都同佢講，我話多謝你陪我一齊玩呢個遊戲。咁佢哋其實對呢啲嘢冇乜興趣嘅，但係佢真係為咗我，佢哋就即係想我開心，佢哋就幫我揾呢啲卡，幫我去揾 poster，幫我去搜集資料，又喺度聽我講嘢啦，又我喺度同佢講，我話而家美國都仲未有得睇套戲，點啊咁。佢話唔緊要啦，你再等下啦，一定有㗎。咁，所以我而家已經收到消息係會有咯，即係1月尾，我哋呢度美國都有得睇尋秦記。咁但係佢哋真係
佢哋真係幫我揾到都有幾張卡我係鍾意嘅，咁佢亦都上網幫我買咗幾張，所以我而家都差唔多有齊我想要嘅卡咯。咁我好開心，即係雖然我冇揸住喺隻手，但係我知道佢已經幫我揾到，有林峰啦，有古天樂啦，有孫軒啦，有陳國邦啦，有埋洪天明啦。我其實好想有埋徐總管嗰張卡嘅，咁佢哋而家幫我揾緊。咁滕麗名我都想要嘅，但係冇咯，唔知點解冇咯。咁所以我已經同咗佢哋講，你哋可以停㗎啦，唔使再幫我揾㗎啦。我有咁多張卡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因為初時咧，我託佢幫我買嗰啲餅咧，咁阿 Pamela 話因為佢唔方便啊嚇，即係佢個眼嗰度佢唔方便，佢幫我睇唔到究竟係咩餅夾咩餅咁樣去。佢亦都冇咁嘅時間幫我咁樣逐間咁樣去揾，所以我都知道我唔會麻煩去做呢件事咯。咁但係而家佢老公話上網幫我揾咯，所以我都好感動。咁我另外有個朋友，我其實唔係同佢咁熟㗎，但係佢啲親戚咧係同我阿媽好熟嘅。咁我係託佢幫我買，佢真係幫我買到。咁佢唔識阿 Pamela 又唔識佢㗎，但係佢哋都好願意。好樂意咁樣揾一個地鐵站，大家見面，大家交收咁樣。咁阿 Pamela 就幫我拎咗嗰盒餅，返屋企咯。咁就叫佢老公幫我一盒一盒咁樣抽嗰啲卡出嚟。咁成個過程我都喺個 video 有得睇到，我都好開心。咁我見到有啲咩卡我都好開心啊！終於都有啦，即係我下次返香港咧，我就可以揸住嗰啲卡㗎啦，我就真係可以擁有到㗎啦。咁雖然我而家冇得去睇嗰個展覽會啊，冇得去參加啲咩活動咩活動都冇啊，冇得去見明星啊，咩都冇。但係唔緊要咯，即係我就咁喺 YouTube 睇 video 咯，即係當係自己已經喺度咯。咁同埋我係一個比較中意同自己講嘢嘅人，即係喺個腦啦，唔係講出嚟啦。即係我會喺個腦嗰度即係我想同邊個傾偈，我咪喺個腦嗰度同佢傾偈咯。所以我其實都喺個腦嗰度同阿孫軒傾偈啦，古天樂傾偈啦，林峰啦，陶總管啦，就算李斯都有㗎。即係我覺得唔係因為佢哋哇係演員啊，係明星啊咁，係因為佢哋個本人啊。即係信唔信都好啦，我睇戲同埋我去喜愛一個所謂演員都好啦，我係真係當佢係一個，即係佢係一個人嚟㗎嘛，佢係演唔同嘅角色㗎啫嘛，但係佢都係一個好實實在在一個人，佢自己有佢自己嘅性格，佢自己有佢自己嘅 personality 嘅 lifestyle 係嘛？唔係就得喺個電視框入邊嗰個人咯。咁唔知係唔係即係我都係讀呢行嘅，所以我會睇啲嘢同埋睇啲人都係會 look outside the box。咁即係其實我都好想有機會可以真係真人咁樣去同佢哋傾偈咯，但係我唔會問啲無聊問題咯，即係我會問啲嘢完全佢哋係應該冇冇答過嘅嚇，但係即係有機會啦，因為我好想因為其實25年嗰陣時我係好想參與孫軒嘅
fans club 嗰個 event 嘅，但係無奈我阿媽出咗事，我就去唔到啦。咁古天樂嗰個咧，我好想 join 佢個 fans club，但係而家上網又話 join 唔到啦。咁林峰我冇諗過話要 join 啲乜嘢，我係諗啊，不如下次我去睇佢個演唱會，我坐第一排，希望可以同佢握到手啦，希望可以有機會喺後台見到佢，乜都好啦咁。因為我都識啲人係可以幫我辦到呢件事嘅，不過就都要要西噶啦，但係我都願意咁做，因為我真係又要同阿林峰講嘅，我真係即係想幫我阿媽完成埋佢想同林峰講嘅嘢，因為咁多個演員，佢日日都係個電視機入邊嗰啲人陪住佢，佢好多演員佢都鍾意嘅，但係佢唯獨最記得嘅咧就係林峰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我阿媽都已經80幾歲，咁即係唔係話佢唔可以有一個後生啲嘅偶像，但係我阿媽嗰啲年代，佢係鍾意汪明荃嗰啲噶嘛，佢係鍾意葉麗儀啊、周璇啊，即係大少少年紀嗰啲人噶嘛。但係奈何我唔知點解，佢一開電視機，佢一見到林峰，佢就好開心噶啦。佢唔理阿林峰當時係做緊套咩戲，佢唔理噶。佢總之就話：哎呀，林峰啊咁。我阿媽，乜你都會鍾意林峰嘅咩？咁我話你鍾意佢啲乜嘢啊？佢好咯。咁佢一定係話靚仔噶啦。二佢就話佢做戲好好㗎。我話你睇過佢做啲咩戲啊？佢就話我出都睇過。我話係咩？咁即係點解我咁想同林峰講呢件事？係因為我阿媽未走之前嗰2個月，佢其實已經冇乜記性㗎啦。佢啲記性已經一日比一日好差，好差。佢雖然係認得人，佢記得我哋，但係佢好多時就算睇電視，佢都會話：誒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哎呀，我都唔記得咗添咁樣。但係唯獨佢一睇見林峰個樣，佢就話：呢個咪林峰咯。我話嗰陣時已經係10月幾嘅舊年。我話媽，林峰12月會嚟開演唱會喎，佢會嚟美國啊，你想唔想去睇佢啊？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你可唔可以同林峰講，唔好意思啊，阿林峰，我好想嚟睇你嘅，但係我而家好唔舒服啊，我一舒服啲我先嚟睇你啦咁。所以我知道佢係好想去睇林峰演唱會嘅，但係林峰未嚟之前，佢已經走咗。同埋我下次有機會真係去睇林峰，我都會帶住我阿媽張相去咯。希望有咁嘅機會咯。